喂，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5缺1月黑風高居酒屋，我係你單丁一個主持人 Ben 少啊！今日咧，終於係我哋停咗好耐幾多個月啦，唔知幾多個月啦，總之3-4個月啦嘅之後嘅第一個podcast，我單丁一個人做。咁我今日想講嘅係咩呢？起因咧係源自於前嗰幾日咧，就喺呢一個社交媒體度咧，就好多人都瘋傳嘅一段影片啦。咁就係例如你封面所見嗰個啦。咁嘅樣咧，我就真係好忍唔住，尋日就已經係想上嚟評論一下噶啦。一啲咁 juicy 嘅嘢，學 Alex 話齋，跟嗱聲嚟講翻兩句啦。咁但係我尋日就偏頭痛，我就尋日就8點幾就瞓咗。所以就嚟唔切講，今日就嗱聲嚟講翻兩句。我就喺度假設，如果係我遇到嘅話，即係我係嗰個漂亮嘅空姐去安撫呢一個咁刁蠻任性嘅小可愛，我係點樣個反應呢？我都假設大家都唔知道佢係咩事，咁你係可以係非常之純潔嘅，你唔睇 Facebook， 你唔上去呢個 trick 嘅。咁呢個事緣呢，就係講有一班航空就喺中國重慶半夜機飛翻嚟 KL 馬來西亞嘅一個航班入邊，就出現咗4個中國籍男有女，有男有女啦。但係嗰個造事者咧就係一個女仔嚟嘅，咁樣呢個女仔咧就因為佢其他嘅3個朋友上唔到飛機咧，就情緒大受影響啊！佢就將佢朋友上唔到機，原因如何唔知道啦。佢就將呢一股憤怒就發泄喺機組人員身上。佢未認真發嘅時候咧，佢係有一種好似僵屍或者喪屍嗰啲喪屍片啊，啲喪屍咬咗人啊！咁樣嗰個被咬嗰個就喺度潛伏咯，咁樣有啲咩嘢走埋去啊，撩佢啊，你知啦，好多嗰啲喪屍片第一個死啊咁樣，你咩事啊？啊，啲人就瀨嘢噶。咁嗰個講咩事嘅呢個人咧，就係如果我理解啱嘅話咧，就係坐喺佢隔離嘅一個乘客啦，就同佢交涉啦，同佢講：喂，小姐啊，不如咁啦，飛機開咯喎，唔好講電話啦，又講得咁大聲。咁樣其實呢個女仔咧，中國女仔咧，呢個小可愛咧，佢就同緊啲朋友喺度溝通緊，就問緊你上唔上到飛機。咁我作為佢嘅話，我都好理解啦，即係我朋友突然之間上唔到飛機，我一個人上咗飛機，咁點搞啊，師兄？我特登飛嚟馬來西亞，跟住得我一個人，我又唔識講英文，又唔識講馬來話，咁樣嗰度又唔係國際航班，我喺馬來西亞去到 KL， 我邊個同我講嘢啊？所以好焦急、好焦慮係可以理解嘅，但係嗰種情緒嘅發泄咧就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同埋佢嗰個對於事情嘅邏輯嘅判斷啊，係根本係一個叫做天山童姥級嘅一種境界。咁樣佢哋嘈完咗之後咧，就飛機起唔到飛啦，咁樣就要請機組人員上嚟啦，咁樣又係請佢落機啦。咁加埋拖咗個鐘，咁樣咧嗰個成段片咧，基本上如果你係一個普通人嘅話咧，你睇到就係嗰1分30幾秒咧，就忍唔住你想稱佢上嚟兜巴咁冚佢啦。咁樣當然我哋喺個文明社會唔可以喐佢嘅話，咁最起碼你都應該會飆粗口鬧佢嘅。但係咧嗰個最漂亮嘅空姐咧係可以踎低身，但係呢一個動作應該係佢哋受訓嘅時候嘅一個SOP嚟嘅。你遇到咁嘅客人嘅時候，如果佢發癲，就影響到唔單止全部人，連你自己生命都會有影響。因為嗰架飛機度飛機咁樣有好大問題噶嘛，係咪？所以就盡量係安撫佢，唔好俾激動。佢好有經驗，好有禮貌去安撫呢一個小可愛。我話嗰個空姐，到最後係不果嘅。所以成段影片咧就俾好多人嚟睇住笑啦。咁樣我就唔再重複嗰啲鞭撻呢一個來自中國重慶小可愛小姐姐嘅説話啦。我反而想講下我睇到響啲社交媒體上高咧，有啲人咧就會特登企去對立面嘅。
有啲人咧就會去鞭撻嗰啲喺度食花生啊、做笑話、睇笑話啲嗰啲咁樣嘅觀眾，跟住佢仲會講換一個情景嚟講，如果我係外國客嘅話，你會唔會咁嘅樣啊？你夠膽出聲冇啊？但係講認真喎，外國客發生啲咁嘅事呢，即係啲鬼佬發生啲咁嘅事呢，啲係幾少見嘅。但係呢，中國人搞呢啲呢，就周不時都有啦。咁樣你其實好明顯，如果根據呢一位喺 Facebook 度持反對態度嘅網友嚟講呢，好明顯佢係唔能夠明白呢一個中國重慶小可愛小姐姐佢作出咁樣嘅一個激動嘅行為係啲咩原因？最主要嘅原因係呢一班人啊，佢係唔能夠明白你哋普世價值嘅。頭先個仔入嚟打攪一下，所以中斷咗一下。頭先講到普世價值，佢哋冇世界上大部分人所遵守嘅普世價值。第一個最明顯嘅情況咧，你睇到嘅咧就係呢啲咁樣嚟搞事嘅人啊！我唔知咁樣講會唔會好得罪啦？嘅搞事嘅人咧，通常佢嘅説話第一句咧就係絕對冇同理心嘅。佢嗰個同理心就係佢唔理你哋出邊世界係你整個世界70幾億人啊，我當70億人啦。咁你中國咧就14億人啦。咁樣佢就當你70億人咧。即係你減咗14億嘅話咧，就大概就成56億人啦。你56億人咧，就一定要去尊重我14億人嘅。咁我14億人咧，淨係識得講華語，所以你哋亦都應該要講華語。無論你去到邊度，喺咗咩食到咩花生，關於啲咁嘅花生嘅話咧，100%都係會講呢句先嘅。你唔識講華語咩？你華人唔識講華語啊？其實呢件事係一個謬論嚟嘅。你係少數民族嚟到呢一個大世界，你要求人哋講華語，人哋唔講華語，你覺得人哋係侮辱你，咁呢件事係好唔啱嘅。做佢有一種唯我獨尊嘅嗰種心態，所以呢個就係佢哋嗰個普世價值最唔同嘅一個地方。咁我唔好再批判佢哋受嗰啲咩嘢問題嘅教育啊，或者係啲咩制度嘅影響啊。咁樣就呢件事呢，對人哋嘅造成嘅影響呢，其實實在太大啦。我覺得唔能夠理解一個人，佢會點樣講？你點樣講你都講唔通啊！成架飛機300幾個人，因為你3個朋友加埋你4個人，係嘛？300幾個人對於4個人，仲要其中嗰3個係因為某啲事上唔到飛機，肯定過唔到安檢啦，係咪啊？咁你一個對300幾個巴仙率即係幾多啊？你0點幾個巴仙，你一個0點幾個巴仙嘅人，造成其他個99.9幾巴仙嘅人嘅困擾，係因為你覺得你自己冇被賠償。哇！真係呢個普世價值真係呢個價值係點樣可以放喺呢個普世上高去衡量呢？好啦，咁樣就睇呢個響 Facebook 講去撐呢個女仔嘅人咧，我覺得佢嘅價值觀都同佢差唔多一樣嘅。咁樣我而家諗下嘅咧，就係如果我係個空姐嘅話，我面對住佢，我會點嘅樣咧？我大概響第1分30幾秒就已經係會發火啊！所以今日咧，我當同人哋開會嘅時候咧，我都一路提醒我自己，我真係要向呢個空姐學習。呢個空姐嘅態度十分之專業，即係你望住一個傻人咧，其實係唔應該發火噶。或者你人生你對住一啲有特別目的嘅人其實你發火係好蠢嘅。我今日就係遇到一個係，佢真係特登，佢有自己嘅目的，佢有自己嘅一套目的要達到啦。我目的，總之佢有一套嘢佢要達到啦。無論我點樣同佢講道理都好，佢都係閂埋道門。佢係扮出一個好無辜嘅表情。吓，我唔明白你講乜嘢啊！我唔明白你想講乜嘢。我真係好想講，屌！你想我鬥把琴你啊？但係我又唔講得喎，我係要用一個好文明嘅方法去說服佢喎。
所以我哋一齊向呢一個美麗嘅空姐致敬，我真係覺得好重要。有時有呢啲咁嘅訓練咧，都係一件好嘅事嘅。咁好啦，今日就吹到咁上下先啦。我自己嘅評價就係，如果你遇到啲傻嘅人，就尤其是唔講道理嘅話咧，就少少口就好啦。向個空姐學習啊！多謝你啊，Air 空姐為我帶嚟咗一個咁寶貴嘅一課。我係你主持人 Ben 少，拜拜。